譬如話有啲人講嘢好衰嘅，佢話喂你又肥咗喎，咁樣佢就啊，咁你就可以咁樣用啦。여러분안녕하세요，람무입니다。大家好，我係 Lammu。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啦？其實韓國嘅年輕人咧好中意製造好多新嘅流行語嘅，而呢一啲流行語好大部分咧都係줄임말咧嘅意思，即係話將一啲好長嘅句子或者本身冇嘅字詞組合成一個新嘅好短嘅單字啦。每一年咧都有好多新嘅줄임말出現啦，令到好多韓國嘅長輩啊、上司啊都好頭痛嘅。其實咧唔單止呢一啲所謂嘅高中生啊、大學生去使用啦，當呢一啲大學生其實過咗幾年之後，喺佢哋嘅日常生活之中咧，你依然都會成日聽到呢一啲嘅줄임말或者係流行語嘅喎。今日咧我就為大家整理咗12個喺日常生活中成日都會聽到，但係教科書唔一定會話俾我哋知嘅呢一啲嘅줄임말啦。事不宜遲，咁我哋快啲開始啦。今日要講嘅第一個就係 별다줄 係咩意思呢？별거 다 줄이네 별거 다 줄이네 별거嘅意思即係話咧一啲無關痛癢嘅事情啦，다全部啦，줄이네即係話將佢縮短。별거 다 줄이네嘅意思就係話一啲無關痛癢嘅嘢，你都全部將佢省略晒、縮短晒，就叫做별거 다 줄이네。將呢一個句子再縮短，佢咧就叫做별다줄啦。好啦，跟住咧就到第二個얼추가，佢哋係寫얼추아，但係咧讀嘅時候就會讀얼추가。얼추가嘅意思咧就係얼어죽어도 아이스，얼어就係話凍到僵硬就係얼어啦，죽어도就算凍死嘅意思啦，얼어죽어도就算凍死，ice 凍啊，即係話韓國人咧其實佢哋不論冬天幾凍都好啦，佢哋都好中意飲凍嘢嘅，所以咧就出現咗呢一個流行語얼추가，얼어죽어도 ice，就算我凍到死我都要飲 ice， 都要飲凍嘢啊咁嘅意思啦。今日另外一個解釋咧，就係話係얼어죽어도係咩嚟嘅咧？咧就係呢一個凍 Americano 啦。凍 Americano 本身嘅韓文咧就係 ice Americano 嘅縮短語줄임말咧就係啦。所以有啲人就會講얼어죽어도咁樣啦。好啦，第三個咧就係순삭嘅意思咧就係話一啲嘢好快唔見咗。순삭佢本身嘅長嘅意思咧就係순식간에 삭제，순식간嘅中文即係瞬息間啦，好短嘅時間之內。삭제即係刪除嘅意思嚟嘅。순식간에 삭제即係好快冇咗啦。咁呢個字可以點樣用咧？本身咧，譬如話打機嘅時候咧，我成天俾人순삭咗，即係成天俾人 team kill 咗咧，就叫做순삭啦。咁而家日常生活中咧，我哋可以講시간 순삭，即係話個時間好快過咗啦，時間好快過去咗。譬如話你今日同朋友玩得好開心，今日一日嘅時間過得好快，咁你都可以講시간 순삭。又或者係啦，譬如話你嗌咗外賣翻嚟，你行個圈去個廁所翻嚟之後唔見晒咯，俾人食晒咯，我哋就순삭했네，全部俾人 delete 晒，俾人食晒啦咁嘅意思。好啦，跟住第四個咧就係푸사嘅全寫咧就係프로필 사진，可能聽得出啦。프로필嘅其實咧就係 profile 嘅意思啦。咁啊即係話你嗰個카톡嘅頭像啊，或者你 Instagram 有一個 icon 咧就叫做 프로필 사진啦。咁佢哋再將佢變咗做縮短語줄임말之後咧，就變成咗呢一個푸사啦。譬如話푸사 바꿨네，佢換咗個 icon 喎。푸사 바꿨네，푸사 이쁘네，你個 푸사好靚喎，咁樣啦。而家咧好少人咧會講話 프로필 사진嘅，全部都會講푸사。好啦，下一個第5個就係갓聲咧，갓其實係 God 咁嘅意思啦。聲咧就係인생個聲，人生 God 인생，即係話咧呢個人佢話佢生活嘅時候好充實啦，好努力啦，佢做嘅所有嘢咧都好似模範生一樣咁樣去生活嘅，佢人生簡直係好 God 啊！所以咧咁呢個人生咧就叫做갓聲。
咳聲산다，咳聲就係咳聲啦。跟住下一個咧就係마상嘅意思咧，其實就係마음의 상처，心入邊嘅受傷啊，即係話好 hurt 咁嘅意思啦。마음의 상처 마상縮短咗之後咧就變成마상啦。譬如話有啲人講嘢好衰嘅，佢話喂你又肥咗喎，咁樣佢就마상咁你就可以咁樣用啦。又或者係話마상 입었어，你好 hurt 啊咁樣，你可以마상 입었어都可以咁樣用嘅마상。咁跟住下一個 TMI 咧，咦點解會係英文嚟嘅咧？其實佢本身嘅原句咧都係英文嚟嘅。Too much information 就係話你講得太多啦。通常 TMI 呢一個字咧都係去嚟形容一啲其實你唔想知，但係對方又狂講嘅一啲事喎。譬如話有個朋友突然間同佢講，哎呀我頭先去廁所好暢順啊，咁樣你就可以話 TMI，我唔想知啊，你就可以話 TMI。唔想知啊 TMI 咁嘅意思啦。跟住再下一個맥세권，咩係맥세권同쓰세권咧？咁其實咧喺韓國入邊，譬如你住緊嗰間屋咧，好近火車站嘅，你就可以叫做역세권啦，即係話徒步你都可以行到去火車站一個好近嘅地方，就叫做역세권啦。역就係지하철역，即係地鐵站嗰個站嘅意思。咁啲人咧就將佢轉做呢一個맥도날드。即係麥當勞啦 ，Starbucks 即係 Starbucks 啦，就係話你住緊嘅屋企附近咧，好近咧就有一間麥當勞或者係星巴克，咁你就叫做맥세권或者係쓰세권啦。下一個칼퇴嘅意思咧就係話準時收工咁嘅意思啦。本身佢嘅長啲嘅 version 咧就係칼같이 퇴근。咁點解係칼같이咧？其實本身韓文入邊有一句説話咧，就係시간을 칼같이 지킨다，即係話你好準確地守時。칼같이 칼咧其實係刀咁解啦，即係話好準確嘅得嗰個時間。지킨다就係話你守時啦。用喺呢一個칼같이 퇴근嘅時候嘅意思咧，就係話準時收工，所以咧佢就係칼같이 퇴근合埋變成칼퇴。칼퇴呢個字咧，真係非常之常用㗎。我翻工嘅時候啦，譬如我同啲同事講話，오늘 칼퇴할 거예요？오늘 칼퇴 가능해요？你今日可唔可以準時收工啊？오늘 칼퇴 가능해요？都可以咁樣用嘅。咁但係調翻轉啦，如果我唔可以칼퇴咧，咁你就可以講話야근각。咁喺韓文嘅意思咧就係 OT 咁解，야근。咁야근각嘅意思咧就係話，哎呀我 O 硬 T 啦咁嘅意思。야근각。譬如同事問你啦，오늘 칼퇴 가능해요？咁就唔得啦，我 O 硬 T 啦，咁樣你就可以講저 오늘 야근각이에요，오늘 야근각이야。咁但係注意翻啦，칼퇴同埋야근각咧有啲比較玩味少少、年輕人少少嘅字詞啦，注意翻就即係同上司就唔好講啦，即係同翻朋友啊或者係比較 friend 嘅同事咧就可以講야근각。下一個就係갑분사啦。갑분사嘅意思咧就係갑자기 분위기가 쌓였어。갑자기 분위기가 쌓였어嘅意思咧就係話哇突然間靜晒咁嘅意思啦。譬如話成班人喺度打邊爐啦，跟住突然間有個人講咗個爛 gag 啦，然後全部人靜晒，咁樣就叫做갑분사啦。同時咧갑분사都可以形容話，譬如話有啲人講咗啲好唔 appropriate 嘅嘢啦，啲人大家本來好興起嘅，跟住大家突然間凍晒咁樣啦，就叫做갑분사啦。跟住下一個就係 인사아싸。呢兩個字咧本身就係 insider、outsider 嘅意思啦。佢就係話，譬如話你喺大學入邊啊，好多朋友啊喺風頭等，好多人認識你，或者你識得好多人啊，咁佢就叫做 insider。咁你將佢轉咗做呢一個縮短語之後咧，就變咗呢一個 insa。譬如話치민이 인사啊，即係話치민佢係一個識得好多人嘅 insa 嚟㗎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冇咩朋友㗎喎，可能我只係同我自己幾個 friend 嘅朋友一齊玩啦，我唔係同好多人熟㗎咋，咁你就可以講아싸就係 outsider 咁解啦。跟住到最後一個 케바케嘅意思咧，其實係英文嚟嘅，就係 case by case 啦。咁
韓文嘅 case by case 全寫咧，啲人就會講 case by case， 但係因為太長啦，啲人咧就將佢縮短咗做 케바케。이거는 케바케일 것 같아요。케바케인 것 같아요。呢個好似我覺得係會 case by case 咯咁嘅意思。咁 케바케之外咧，佢仲有一個 friend 嘅，就係韓國人製造嘅呢一個流行語啦，就叫做차바사。차바사呢一個沙咧就係사람，即係人啦，即係사람 by 사람，意思就係話唔同人有唔同嘅諗法，唔同人有唔同睇個人啦咁嘅意思啦。차바사睇個人啦嘅意思。如果我今日呢條片對大家有用嘅話咧，記得 like 留言同埋 subscribe 啦。歡迎可以喺 Buy Me a Coffee 嗰度請我飲杯咖啡啦，又或者可以喺呢一度睇晒 YouTube 嘅所有廣告，對我嚟講都係一種支持嚟㗎。仲有大家咧可以去 Instagram search 我呢一個 ID， 我有時咧都會分享一下我喺韓國嘅日常嘅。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